迎收睇傳媒對焦。安省進步保守黨政府發布2022年財政預算案，為6月的省選備戰鋪設連任的框架。咁係咪涵蓋咗省民關注的議題呢？我哋而家通過 Zoom 視像請嚟特許會計師梁萬邦同我哋一齊傾下。阿 Ben 你好，你好。阿 Ben 啊，睇一睇今次呢一份預算案啦，安省進步保守黨嘅呢一份預算案咧，亦都被譽為咧係佢哋嘅政綱預算案嚟噶。當中咧就大灑金錢喺呢一個嘅基建項目啦，甚至乎係呢一個嘅老人福利啦，以及咧呢一個嘅個人嘅免税額同埋家庭嘅免税額方面嘅。咁所以咧，亦都可以睇到咧，今次呢一份嘅預算案咧，有一個比較特別之處嘅，就係咧呢一份預算案咧係一份赤字預算案嚟嘅，係一份接近200億元嘅赤字預算案。但其實200億元嘅赤字預算案同保守黨嗰個嘅一路提倡主張，就係話幫省民慳錢啦，又或者係呢個平衡預算案嗰方面啦，係咪有少少背道而馳咧？點解會提出一份赤字預算案咧？其實要經濟復甦啊，同要使錢係理所必然嘅事啦。咁而赤字預算喺今日嘅世界上嚟講，都唔係一件可怪嘅一個怪物嚟噶啦。咁變咗咧，無論聯邦或者其他國家咧，喺赤字預算方面，只要用得其所，而且投入去嘅金錢係一個目的同埋有個計劃咧，係可以收翻翻嚟。我相信省民或者係每一位國民都會接受到呢一樣嘢，等於我哋平時去買屋借貸買 mortgage 一個方式方法一樣，因為買屋係要必然嘅，亦都有能力去償還嘅。咁嘅借貸，咁嘅赤字係一個唔係好可怕嘅事嚟嘅。嗱，我哋睇一睇今次呢一份嘅預算案啦。咁頭先都提到啦，喺呢一個嘅基建項目上面啦，咁有好多嘅呢一個嘅預計嘅未來十年啦，會用超過1500億元嘅。咁而且亦都係講緊單係第一年咧，就已經有近200億元嘅一啲嘅投資項目啊咁樣啦。咁除此之外咧，亦都係一啲嘅長者嘅福利啦咁樣。喺呢一個嘅基建項目度嘅大灑金錢咧，就係、是。今次進步保守黨政府提出嚟嘅話，就係呢一個嘅恢復經濟嗰方面，其實係咪一個正確嘅路線？即係話，如果要恢復經濟嘅話，首先政府一定要係喺呢一個嘅基建項目上面要投放更多嘅資源啊。嗱，如果大家有留意到二次大戰之後，或者每一次經濟蕭條之後，包括美國今次想重建自己的國家，都係喺基建方面着墨，因為基建係可以引導大量的消費，而消費過程中，呢100億擺喺醫療系統，嗰40億擺喺公路嘅建設，唔多唔少，我哋省民都可以從中係分到一杯羹嘅。只要大家同，就算喺唔同嘅行業，你唔係做建築界嘅，你係做飲食鏈嘅，或者係做乾洗嘅，其實都會因為政府使呢筆錢出嚟咧，係從中你係可以得到一啲益處，而增加到經濟嘅效益。經濟的效益的增長亦都令到安省政府可以有更多的税收去彌補個赤字，所以基建是一件必須可行的事。但是希望基建係能夠一貫性執行，不要因為一改政府，呢些基建又事胎死腹中。例如，如果嗰個發電廠、風力發電在前期的政府，因為政府的政策的改變，投資了10億落去的所有嘅嘢都可以搬走的時候咧，喺咁嘅情形之下浪費是不應該。但係基建本身是一件可取的事，但係基建過程中我哋都有擔憂啦。基建會攞咗好多建築界的一啲資源㗎，咁建築界的資源被剝削咗之後，自然建築界的成本會提升。一方面我哋話想減低樓價，壓抑通脹，如果咁樣嘅消費亦都可以令到通脹上升、樓價上升，呢一個咧係好難兩全其美嘅。但係要早嘅平衡，同埋喺過程中希望盡量透明，減少官僚，減少浪費，呢啲錢係應該使嘅。一提到有關於呢一個嘅預算案咧，咁大家省民最關心嘅就係話啊，會唔會有一啲減税嘅措施啊，或者係一啲税收抵免嘅措施啦？今次咧，安省進步保守黨提出嚟咧，就係喺個人咧由呢一個嘅35000提升到50000，喺家庭個呢一個嘅税收個抵免嗰度咧，亦都係有提升。可唔可以同我哋詳細啲講下，究竟對於省民嚟講，呢一個提升咗10000多元嘅呢一個嘅個人嘅税收抵免，意味住啲乜嘢咧？其實安省政府今次預算咧，佢唔再有咩糖去派啦，佢擺錢使得好緊要喺基建方面，亦都喺醫療系統方面抌錢落去。同一時間，佢亦都想照顧一啲低收入嘅人。佢話：你只要揾到錢，我可以減你税，但我唔再想你唔去揾錢，我就係喺福利方面咁去提供俾你。咁呢個政府嘅減税係一個內部分佈 tax credit， 意思就話你只要有收入要交税，
因為你收入達唔到50,000以上咧，我哋安省嗰個要交嘅税咧可以減免。但係你嗰啲完全冇收入咧，呢個福利對你嚟講係冇意義嘅。而家安省嘅最低嘅收入要繳税咧係30,000以上，佢就會改到50,000以上，即係話呢個同聯邦嘅税係無關嘅。聯邦而家繼續都係13,600蚊以上嘅收入就要俾税嘅，安省就係有自己嘅計算方法，佢將呢個慳到來嘅税，然之後希望你低收入嘅人士係多啲錢喺袋入面使，但係係間接去幫你去繼續工作，繼續增加工作同埋增加呢個經濟嘅活動，唔係直接派錢俾你哋。咁家庭能夠揾到80,000以上先至開始俾安省嘅税咧，其實對好多家庭嚟講，佢哋已經只係擔心聯邦税唔税，擔心省税啦，口袋係應該多咗少少錢，同埋佢亦都提高嗰個最低時薪啦。咁覺得呢份預算咧，有部分即係唯有靠咗少少向左行，令到佢要覆蓋嘅選民嘅利益咧，係不但只淨係以往過往嘅藍色嘅陣營，而家綠色、橙色、紅色。佢都希望係可以攞到，因為喺琴日預算案一出嚟之後咧，我哋嘅反對黨賀華斯即第一句説話就講，希望佢履行到佢承諾啦，唔好選佢哋，因為佢哋會失信嘅。咁即係換句話講，賀華斯好重視呢份預算案入邊每一件事，失信咧就令到省民好唔滿意嘅。咁即係話個政綱好似好接近咗橙色啦，而紅色嘅反應就係話，佢哋做嘅嘢我會做得更好，更有效益。點啊？遲啲話你知啦咁。基本上都是教空泛，所以在今次嚟講，佢呢個預算案係贏得到一些人，亦都係贏得到一些普羅大眾。佢喺905地區，或者519地區，係將好多好似 WISB 呢個運作咧，由多倫多搬到去倫敦，亦都係幫助咗當地製造就業，將多倫多 downtown 高昂嘅運作、高昂嘅房地產推翻出嚟，等一啲安省嘅運作去到一啲細啲嘅城市咧。係有助佢哋喺經濟上發展。嗱，其實咧睇翻今次份預算案啦，正等於你頭先所講，都大家都知道啊，呢一份係一份競選式嘅預算案嚟㗎啦。咁亦都係即係意味住產民啊，如果你喺呢一份預算案度，你同意我呢一份預算案嘅話咧，咁未來咧就係好可能咧就係你喺6月嘅時候投票俾佢哋咧，咁你就可以咧睇下佢哋會唔會實踐到呢一份嘅預算案咁樣。你剛剛提到嘅，其實省府呢一段時間都不斷有好多唔同嘅宣佈啊，涵蓋好多嘅層面上面嘅一啲嘅撥款啊。咁但係其實，幾年前的時候，如果大家記得咧，福特執政嘅時候咧，嗰陣時候當時佢個民望咧係十分之低嘅一段時間。個原因就係話咧，佢有好多嘅一啲嘅削減嘅福利啊，一啲削減嘅服務啊，咁就幫呢一個嘅省府嚟到慳錢啦。而家事隔幾年啦，近呢一個嘅省選嘅時候，福特呢一個成個係咪一個好聰明嘅舉動咧？因為大家可能已經忘記咗佢當初有一啲嘅削減學服務啊，或者一啲削減嘅款項嘅撥款啊咁樣，然之後等到而家先嚟啊派翻曬一次嘅糖俾大家咁樣咧。我覺得大環境幫咗而家嘅省府好多啦，因為疫情嘅出現令到大家唔介懷省府唔削資，唔介懷揀省府去使錢，亦都一向支持開保守黨嘅人都唔會出嚟唾罵佢，話佢哋點解使錢，因為疫情啊嘛。咁喺當初佢嘅醜態或者佢哋唔想俾人見到嘅一面，要削資削資再削資，前期發生咗啦，然之後俾大家知道原來呢樣嘢省民。一方面選佢上嚟，想佢去慳錢。當佢真係慳錢嘅時候，省民就話：你慳人哋嗰啲好啦，唔好慳我嗰啲。所以佢知道原來係中咗招。今次利用呢個疫情咧，佢可以再大使金錢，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唔係一定要唔使錢嘅。而家我哋個經濟增長好啦，我哋嗰個 GDP 上翻去，只要個赤字預算唔係大於 GDP 嘅50%或以上，大家係接受嘅。喺咁嘅情形之下，佢已經冇個包袱去削資。咁所以嚟講咧，佢哋係可以比較輕鬆啲去行，有冇守佢嘅承諾？其實佢哋環境令到佢哋唔守承諾，都係一件係環境所逼嘅事。其實係好好彩啊！另外一樣咧，就係話咧喺呢一份預算案上面咧，其實當呢份預算案出嚟嘅時候啦，咁你作為一個專業人士去睇話，你會唔會即係你會覺得呢一份預算案係一份令到省民帶嚟一份比較驚喜嘅預算案啦，定係話都算做叫做一份平平無奇嘅預算案，已經係的，抑或係其實大部分省民需要嘅層面都已經覆蓋咗咁樣咧？其實啱啱我哋都傾過呢個一個競選嘅平台啦，競選嘅平台要照顧未來4年全省各方面嘅需求啦，亦都先至希望得到選票，所以今次呢個預算案入邊咧，
基本上度度都有啲，但係就缺乏咗一個只係派糖啦。咁呢個嘅做法其實亦都令到咧呢個選民唔會再去懷疑緊我哋而家呢個政府會唔會有個誠意去繼續做落去？呢個唔係大家去太擔心啦。向前行，大家覺得會俾機會佢，因為佢哋嘅右邊已經冇人，佢向我左邊行，左邊嘅人係有機會俾佢嘅。咁所以佢哋喺競選方面嘅策略係好成功的。我希望唔單止係成功策略啦，亦都希望帶省民帶嚟支持咯。同埋咧，就係話呢一份預算案係打住呢一個嘅恢復經濟啊嘛，咁樣。咁其實喺呢一個層面上面話恢復經濟嘅話，會唔會係進步保守黨佢有個優勢，就係話啊，佢哋不嬲都係著重經濟嘅。咁因此佢哋而家咧就向呢個嘅省民咧就好多嘅承諾啊，都係話啊，我而家係恢復經濟啦，就唔再係話當初嘅可能好多嘅一啲嘅補貼嘅措施咧。當然啦，佢今次俾大家嘅一個方向就話，我係希望整體大方向嘅經濟。開始旁邊每個區域的人，因為呢個經濟的活動增加，帶動增加到自己的利益，從而係令到大家省民可以安逸，同埋可以製造一啲比較高薪的或者係高端的工作崗位出嚟，令到安省本身的人口咧係可以有更好的生活。呢個就係解決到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可唔可以負擔啦？因為我哋收入增加咗。雖然有通脹，我哋都可以負擔，因為我哋嘅工作嘅環境或者我哋嘅工作嗰個種類咧係比較高薪嘅方向，咁我哋咪可以承擔到更高嘅消費咯。呢個亦都係一個省府想帶俾大家嘅信息嚟咯。咁我哋咧睇下咧嚟緊咧呢一個嘅省選嘅結果啊，就係咧睇下呢一個嘅省民究竟對呢一份新嘅預算案買唔買帳。唔該曬你啊 ，Ben。嗯，拜拜。各位如果想重温以上节目内容的话，可以去到本台的网站，点击节目重温里面的传媒对焦就可以了。再会。